逐級慢慢上，同埋你嗰個呼吸個節奏會有快啲，呼吸都係跟你節奏，你會行得舒服啲嘅。你仲可以話全中全威都照查成啊，行多幾日咧就冇問題嘅，行多幾日就冇問題啦。死啊你！有時有啲路程啊，我都未必行啊，我跑住去㗎。係啊，我真係跑住去㗎。咁你嗰晚嗰單有冇錢到啊？我咪慢慢跑咯。嗰支水真係送水。冇事啊，因為我跑住去啊嘛。我去到沙咀道球場魔鬼已經有跑啦，慢慢跑咯。我又唔係快跑，我又慢慢跑。咁你經常話你做步兵唔好跑㗎啦，係咪先？收住嗰袋嘢，跟住我係叫你做步兵，我寧願快啲送到去都冇個遲到，都幾多都送過去算夠數。我叫你做步兵㗎嘛。有嗰啲步兵單車單一鳩樣嘅，係啊，步兵同單車都係距離差唔多。電單車啊，冇話單車，電單車同私家車就一個價。咁貴啦，私家車貴啲，私家車高啲嘅，貴啲嘅。大佬，我私家車幾識油啊，大佬。咁人哋唔係同你計呢啲㗎嘛，梗係啊，貴啲嘅。張單係高啲，但係佢講你都唔識油。電單車咧就40幾蚊一張，私家車就50幾啦。有條路你咪話咩咯？翻通宵工啊，夜晚咧冇公司嗰部車出嚟送。我收咗工，玩到2點先翻。We will entering to the Thailam Tunnel. This is a Thailam Tunnel. 揸車揸電單車方便。係，我係冇部單車，冇部車起手，懶得行嘅。我哋咁樣行嚟行去。係啊，行得到嘅，真係一來有成身汗咧，係咪我今日都好啲，行到出晒汗啊！之前有幾一兩晚，因為我琴晚就一單啫嘛，琴晚係咪啫？平時我夜晚做成3單咧，要做3單，我都係做3單就收皮啦。我都係一做步兵行3單就收皮。因為我5點幾6點仲有一單去亞龜，跟住我就返歸啦，跟住返到屋企樓下做節目度接咗一單去石塘，跟住落嚟嗰度大個頭就上咗成個翻嚟，跟住翻嚟咯，咁好啲。嗰啲係啲時間比較嘥啲咯。你做3單其實用咗好多唔同㗎。真係要計嘅時間，真係唔計等啊！因為唔係講你送嗰個時間嗰種啊，係講緊你3張單嘅時間係相隔咗好遠㗎嘛。哦，咁我翻咗屋企嘅，係咯，咪就係嗰度你講晒㗎。我2張單咧就1個鐘頭左右，一個鐘行，1個鐘頭行2張單正常。係啊，2個2張咯。1個鐘頭可能行到3、4張單添，我覺得係順行嘅。跟住我咪落到大窩口9點幾，我9點先9點幾要出門口，落到去廁所爆聲，跟住有咩啊？有間茅村啊，2張啲，一張16號，一張啲90幾號，我即刻唔揾錢就得啦。唔係你要睇下佢邊條街，好似我晚幫嗰兩條街咧，就只係上山㗎啦。打淨係寫16號嗰地下咯，16號咧就應該排放呢邊嚟嘅，90幾號咧就要即刻本嚟方呢邊16號嘅，我冇寫 number 啊嘛，應該係啱咗上去啦。我唔識分號碼。跟住咧就有一張就會人仔咯，嗰個茶園嘅功夫。如果我有部單車起手啊，我一送翻去關門口村嗰張單啊，我都上唔到啦，嗰條斜路叫我點樣踩上去啊？嗰條真係斜路嚟嘅喎，唔係暗斜喎，有幾係真災係㗎？你嗱有張有個間嗰個咩上海嘢嗰個去影睇啦，去兜風，跟住邊揾都揾嚟，揾到成個，你睇下，啱幾鐘？10點半收工嘛，係啊，10點半先揾到，出過嚟都成3點，我10點到我先揾到張啱做嘅，有翻成個咯。係咁㗎啦，簡單嘅話都係咁㗎啦。嗌人聽我做個場，我本身我諗住坐下咧就去
8:40先攞到餐。最後一個18分攞餐，23分就做得咗。因為佢做個餐嘅等間，因為成個應該冇人接啦，因為佢本身響咗一下嘅，但我電話虧撚咗出唔到嚟，跟住後尾要食煙嗰度8個8隻呢個火機，食咗幾啖啦又。其實有啲單係抵接嘅，石頭嗰張咪抵真係抵咗接喎，一陣間就搞掂㗎啦。石頭嗰單嘢真係抵咗爛。你起碼唔使翻轉頭揾嗰間餐廳，跟住先至再上。